Hello， 大家好，我係香港豪宅經紀阿 K 啊。咁我今日嚟到咗一個自己非常之中意嘅一個港島嘅豪宅項目。話說舊年我已經嚟呢度拍過佢其中一間嘅4房分層大宅噶啦。嗰時我已經係俾呢度嘅現樓嘅質素完全驚豔到噶。就係呢個位於港島東渣甸山嘅一個傳統豪宅地段。佢個項目名字就叫做 Giardini 駿譽渣甸山。等咗幾個月之後，呢個項目終於都而家開盤，同埋隆重推出咗非常之震撼嘅呢一個4間嘅頂層特色戶。而家阿 K 嚟到嘅就係佢呢個位於21樓嘅一個連埋巨型平台嘅一間頂層嘅大宅啦。佢成個套內面積都接近2800尺，而且仲有一個4套房嘅間隔設計，每一名家庭成員都可以享受到一個非常之舒服啦同埋寬敞嘅一個生活環境。眾所周知渣甸山呢一個地段向來係好少新盤供應嘅，區內大部分都係以呢一個獨立洋房為主嘅。好似呢一類嘅分層單位供應係非常之震撼，少之又少。呢度除咗地段磚上清幽之外仲可以享受到一個背山靠海、相當之璀璨繁華嘅一個維多利亞港嘅景致。天氣好嘅時候仲可以遠遠咁樣望到呢個九龍半島嘅呢一個繁華嘅天際線。住喺呢一度就等同擁有咗呢一個身份同埋地位嘅一個象徵。呢一間頂層特色大宅仲連埋一個實用面積接近400尺嘅一個巨型平台，而另外2房就連返一個特大嘅私家天台嘅。而私家天台嘅仲帶埋一個長達15米嘅一個天際泳池。佢自從一推售以嚟查詢度非常之高，唔單止係本地同埋內地嘅客戶啦，甚至連一啲中東嘅富豪都會過嚟去參觀呢一個項目。可想而知呢一度係深受市場實力買家嘅一個歡迎。I can't slow down, shouting loud, got me running red lights. Oh, I just can't get you out of my mind. I can't slow down, raising wild, speeding into the night. Oh, I just can't get you out of my mind. Yeah. I can't slow down, shouting loud, got me running red lights. Oh, I just can't get you out of my mind. I can't slow down, raising wild, speeding. 參觀完駿譽渣甸山嘅呢個現樓大宅之後，大家係咪同 K 一樣都好心動呢？呢個項目話集成咗地段、景觀、教育同埋醫療嘅一個頂級嘅資源，仲係區內幾十年來一個真行嘅全新嘅分層大宅供應。所以大家真係要把握呢個黃金轉角市機遇。如果你想了解翻樓盤嘅詳情啦，同埋預約過嚟參觀佢哋現樓嘅話你快加翻 K 一個微信或者 WhatsApp 好友。咁我今日介紹嚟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頻道，多多點讚關注，分享翻俾你親朋好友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